日帶你試下澳門最平嘅高級日本料理，48蚊竟然可以食到海鮮刺身當飯、厚切烤牛肉飯，終於可以用茶餐廳嘅價錢食到高質嘅日本料理。壽司啊，都係9蚊一件咋，澳車北上消費都未必平得過佢。究竟有冇傳說中講得咁誇張呢？高質同平價有冇可能同時發生呢？搞他！哇，唔係得個平價，做得爆房㗎，而且個裝修又幾高級喎。永利美高梅嘅對面馬路，你確定要喺呢度爆房？梗係啦，我做晒功課㗎啦。第一個出場9蚊一件，你可以無限量咁嗌嘅壽司，我忍唔住嗌咗幾件13蚊㗎。你知唔知9蚊同13蚊之間差咗幾多錢啊？4蚊啊！而家咩環境啊？你可唔可以控制一下自己啊？對唔住咯，我下次唔敢啦。9蚊一件嘅三文魚壽司，好正，好舒服啊！佢唔係得個平，佢係肥瘦相間㗎，而且啲肉係緊緻，唔係鬆散㗎。9蚊一個嘅鯛魚，食得出係緊啲同爽口啲，係新鮮嘅感覺。但係如果同三文魚比嘅話呢，我都係偏向三文魚嘅口感多啲。呢個係貴嘢嚟嘅，13蚊一件嘅間白壽司，實在太好食啦！三文魚即刻變成全任，佢嘅肉質係呈網狀肥瘦相間，所以食落去個油脂感更加強。9蚊一件嘅張紅魚，真係好好食哦！佢係唔止上面啲刺身新鮮，下面啲飯仲煮到軟硬度非常均勻，完全唔怕鬆散，光盤行動。佢嘅壽司唔係淨係得個平㗎，係真係好好食㗎。有冇諗過自己夠膽死坐喺永利正對面食日本料理啊？夜晚發夢嘅時候咪諗下咯，光天化日真係唔敢諗。第二個出場48蚊厚切烤牛肉飯嘅定食，平時你去食茶餐廳40幾蚊一個飯，仲唔包嘢飲，太冇誠意啦！喺呢度驚你啃親，仲要配埋個湯俾你，驚你食多咗肉唔夠通暢，配埋個沙律俾你，驚你齋齋地仲配埋個小食俾你。但係你要收我10%服務費喎。48蚊10%咪即係4個8，大佬永利對面喎，你講下道理啦好唔好啊？仲俾杯咁靚嘅茶你飲，去茶餐廳嗌杯凍檸水都收你10幾蚊啦。佢煎到外脆內嫩，而且入口一啲都唔怕鞋，超正！而且個煎到完全滿足我粉紅色嘅需求，真係可遇不可求。同埋佢個飯係飽滿 Q 彈，粒粒分明，同我平時喺茶餐廳食嘅飯係完全唔一樣。呢個套餐我宣布完美，簡直係無懈可擊，攞望遠鏡都望唔到對手啊！再配埋無菌蛋嗒落去，嗰種快感真係非筆墨可形容啊！如果你覺得靚牛肉唔啱你嘅話，你可以選擇3種海鮮配無菌蛋，都係48蚊咋。佢有油甘魚啦、三文魚同三文魚子。你呢世人有冇諗過喺永利對面48蚊就可以食到3種海鮮先？好好食啊！又嚟一個完美，太正啦！我覺得下午茶你哋唔好成日食茶餐廳，打破傳統，48蚊食海鮮啦！如果你最近彈起咗，覺得48蚊襯唔起你，咁我推薦你食個貴嘢，就係呢個78蚊嘅滋寶鮑魚遼參花膠咖喱蛋包飯，真係有花膠㗎，鮑魚仲好大隻添啊！個咖喱蛋包飯超好食啊！個辣度係比廣東辣多少少，個蛋超滑。你可唔可以俾我試下你隻鮑魚啊？我得一隻咋，點俾你試啊？我隻鮑魚好新鮮啊！估唔到咖喱鮑魚真係好食喎！呢個78蚊嘅飯推薦，呢個係呢度最貴嘅98蚊三色海鮮當飯套餐。佢有好多甜蝦，好多吞拿魚，好多三文魚，係非常之重料㗎。你食之前呢，要撩爆佢個無菌蛋，等佢均勻咁滲入3種唔同嘅海鮮入邊。3種唔同嘅海鮮，再配埋一流嘅白飯，佢直接成為咗今日嘅 MVP 啊！點解呢個世界啲咁正嘅美食就開喺永利嘅正對面嘅？因為老細唔小心開咗喺正對面咯，佢都唔想㗎。咁都得？
呢個係今日最貴嘅超大份日式烤肉拼盤，288蚊，兩個人都未必食得晒。永利正對面啊，有冇過分啲啊？茶餐廳生意你又搶，韓式燒肉生意你又搶，你仲俾唔俾人生存啊？重點係佢當我跛㗎，直接幫我燒埋，連少少嘅新鮮油煙味都唔俾我聞，太過分啦！佢唔係平就俾啲 cheap 嘢嚟㗎，呢度分別係3種安格斯唔同嘅部位，牛板腱、牛板翼同橫膈肌，仲有西班牙嘅五花肉同埋新鮮嘅鰻魚，佢已經全部幫我燒好晒啦！有冇諗過有一日食完燒肉之後呢，成身都仲係香噴噴？好好食啊！外邊焦香，入邊爆汁，超有牛肉味。估唔到安格斯嘅牛肉都幾好食喎，完全唔怕柴，推薦。有冇人知呢個生菜係咩品種啊？真係好靚咯！西班牙五花肉，我建議大家包住生菜食。再配埋泡菜同秘製醬料，完美。哇！啲皮好似薯片一樣咁脆，啲肉緊實 Q 彈，呢個新鮮鰻魚真係超好食啊！估唔到288蚊喺永利嘅正對面可以食到啲咁驚人嘅效果，真係難以置信啊！哇，唔得，好飽啊！今日食咗咁多樣嘢，邊兩樣嘢你覺得係最好食嘅呢？我覺得呢度呢唔單止係平，真係樣樣嘢都咁好食。如果你夾硬要我揀呢，我的而且確有少少自己嘅諗法。第一樣我下次想翻 check 嘅就超大份嘅日式烤肉拼盤，佢真係樣樣嘢都好好食，而且配料又好精緻，真係完全冇死角㗎。第二樣呢就係三式海鮮當飯，食咗一次之後真係翻唔到轉頭，超級好食。今日介紹呢間日本料理，你一定要點讚收藏，因為一定可以驚豔到你。如果你想了解更多澳門超級平、超高質嘅吃喝玩樂，你一定要關注我啊！如果唔係好蝕底㗎。